Hello，大家好，歡迎返嚟靈光一閃嘅頻道，我係 Karen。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一個同大家都息息相關嘅題目，就係關於我哋自己嘅身體啦。咁尤其是係想要同大家講一講生病究竟係點樣嘅一回事呢？我知道大家喺坊間都會聽聞好多嘅關於現代科學嘅研究發現，病係因為細菌入侵身體之類呢一類嘅講法，但係原來喺靈性嘅角度嚟講呢，我哋病唔病呢樣嘢呢係有好重要嘅意義，好特別嘅意思嘅喎。首先呢，我就想同大家釐清一啲字眼先。咁呢，我哋會講到一個字呢，就係信念啦，仲有就有思想啦。思想就係我哋平時諗嘅嘢，信念呢就係講緊一啲我哋已經刻晒入骨、入晒腦嘅一啲思想嘅形式、形態，即係可以講話係價值觀啦。舉個例子話，我哋平時好多人都會諗啊，我好想要好多錢，好想要有財富自由，但係呢，偏偏有啲人呢，佢哋經常都唔會有財富自由，反而係做得好辛苦嘅。個原因係因為喺佢哋嘅信念入邊呢，佢哋認為自己係痛苦啦，係冇錢啦，係需要好努力工作先至有錢可以返嚟嘅。咁其實係因為呢，喺佢哋嘅信念入邊認為佢哋需要好努力工作先至會有錢，所以呢，變咗佢哋平時嘅日常形態就會表現出嚟係佢哋要非常努力工作先至會有少少錢賺到返嚟，又或者係佢哋唔努力工作呢就賺唔到錢，類似呢啲咁樣嘅形式。就算佢哋嘅思想點去講話自己想要財富自由，自己好豐盛都好，但係呢，因為佢哋個信念模式唔改變嘅原因，而佢所顯化嘅生活呢，係由佢嘅信念所顯化出嚟嘅，變咗佢嘅生活亦都係辛苦而係冇錢嘅。咁呢個呢，就係信念同思想之間嘅分別啦。跟住呢，我就想同大家繼續講一講關於我哋自己嘅身體。其實我哋嘅身體稱得上係我哋嚟到人世間嘅一份最大嘅禮物，佢令到我哋可以有各種各樣嘅體驗啦。尤其是如果大家係有健康完整嘅身體嘅話，就會發現我哋嘅恆常狀態呢，應該係舒服而冇乜病痛，平時呢都係好舒服咁就可以完成我哋日常想要體驗、想要做嘅嘢嘅。所以其實呢，我哋嘅身體嘅最基礎狀態應該係健康嘅。但係疾病又係點樣嘅一回事呢？聽到疾病呢兩個字呢，我諗好多人都會好唔開心。第一個反應就係覺得唔好啊，唔想要啊，推拒啊，拒絕咁樣嘅諗法嘅。但係因為其實我哋成日都俾日常生活洗腦，冇乜人呢係會教我哋點樣去用我哋嘅身體。我哋亦都唔知道原來疾病對於人類嚟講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點嚟嘅。點解咁樣講呢？原因就係因為信念創造實相啦。如果大家聽我個呢個台講得多呢，就會知道呢個係一個宇宙法則嚟嘅。呢一個法則呢，就係話我哋嘅信念諗緊啲咩，又或者我哋最底層邏輯嗰個叫做價值觀係點樣呢，就會創造出我哋身邊嘅實相出嚟嘅，令到我哋有相關嘅體驗。好似剛才講嘅狀態啦，就係如果我哋嘅信念上面係覺得自己係冇錢嘅話，咁生活嘅地方呢都會係令到自己感覺自己好窮好冇錢嘅。呢個就係信念創造實相嘅威力啦。咁呢，其實坊間都會有好多關於類似嘅 terms 出現咗嘅，例如話係吸引力法則啦，
呢個係經常聽嘅一個 terms 啦。其實佢都係基於信念創造實相呢一樣嘢而產生出嚟嘅。吸引力法則佢經常會提到一樣嘢，就係將你嘅思考變成一個影像，而將呢一個影像試圖去改變你嘅信念。所以用呢一個方式嚟改變你嘅信念，導致你可以有更加好嘅人生咁樣。咁我哋撇除咗講吸引力法則呢一件事，我哋講返健康先。既然我話宇宙嘅法則就係信念創造實相，咁樣我哋生病其實都係我哋信念所創造出嚟嘅喎。但係我哋點解會無啦啦要揾啲自己嚟搞呢？即係例如話明明好地地嘅，但係我哋點解個信念要創造出一個嘅實相，係一個生病嘅實相呢？其實呢個呢，就同我哋嘅思想同埋信念之間嘅矛盾有關係嘅。有時候呢，我哋作為人呢，係好奇怪嘅。我哋嘅思想係一件事，信念係另外一件事，甚至乎自己想要做嘅嘢呢，會自動自覺咁樣撳低自己唔去做嘅。舉個例啦，你今日係要返工嘅日子，咁你嘅思想入邊呢，就喺度諗住我好唔想返工，我好想休息，好想休息。但係你個信念入邊呢，就有一個信念係話，我必須要返工，我先至可以得到錢，我要得到錢先至可以支援我嘅生活，類似咁樣嘅狀態。所以呢，你個信念上面呢，就強迫你自己要去返工，但係你思想上呢，就唔想去返工喎。咁點算呢？呢個時候只要你創造出生病呢一件事呢，你就可以大安旨意咁樣出現一個狀態，例如話係今日病咗，必須要請假啦，因為病得太辛苦啦，完全喐唔到，做唔到嘢咁樣。咁你就可以滿足你嘅思想，而去忽略你嘅信念。咁你就可以有一個好好嘅理由去說服自己今日唔返工。又或者係原來你唔止一個關於工作嘅信念嘅，你除咗覺得有必須要返工呢一個信念之外呢，你另外仲有一個信念呢，就係如果我生病嘅話呢，返工就會惹到其他同事，咁全世界一齊病晒呢，咁就全世界一鑊粥啦。所以我病嘅時候係唔應該返工嘅。咁你呢一個信念嘅效果大過之前嗰一個要返工嘅信念呢，你就可以實現你唔返工嘅呢一個思想啦。所以可以話呢，其實疾病呢一樣嘢係思想同埋信念之間嘅一道橋梁嚟嘅。跟住你就可能會問啦，如果話係一啲小病咁就話啫，咁可能我都會想用呢啲做藉口嚟逃避一下現實。但係我點會希望自己有一啲大病呢？例如話癌症啊、心臟病啊、腎衰竭啊，類似呢啲一啲嘅狀態，我應該唔會希望自己有呢一種狀態啩咁樣。咁其實呢，中醫亦都有講到一樣嘢，就係我哋每一個嘅五臟六腑呢，其實係管一種嘅情緒嘅。例如係呢，如果你經常都會為一啲事情而擔心而恐懼嘅話呢，會傷害你嘅腎臟啦。成日發火，好容易好焦躁、好憤怒嘅話呢，就容易傷害肝等等。其實呢，就唔止我哋嘅五臟會有呢一個相關嘅對應情緒，而係我哋身體上面嘅每一個部位都會有對應情緒，甚至乎係呢，可能會係一啲比較複雜、好難去用一兩個字嚟去講嘅一啲情緒，而會影響到身體嘅嗰一個部分嘅。有時候甚至會因為因人而異啊，每一個人佢就算係同一個部位有相同嘅疾病都好，都唔一定係完全地相同，由同一個原因所引起嘅。但係點樣講都好啦，其實一個人會有病呢，其實都係自己創造出嚟嘅。最重點嘅一樣嘢呢，就係你嘅思想
同埋你嘅信念產生咗衝突，所以要通過呢個疾病嚟令到可以改變你個思想或者改變你嘅信念嘅。喺呢啲時候咧，大家就可以諗下啦，得到呢個病令到你獲得咗咩益處先，又或者係你以為可以獲得嘅益處先。即係好似有一個例子咧，就係有一個小朋友，佢俾媽咪鬧嘅時候咧，突然間哮喘病發作，跟住之後咧，佢就發現媽咪就之後就唔鬧佢啦，仲會呵返佢啊，好錫佢咁添。咁跟住之後出現咗一個嘅恆常狀態，就係佢媽咪每次鬧佢嘅時候咧，佢都特別容易地哮喘病發作。咁其實嗰個原因咧，係因為呢個小朋友佢個潛意識入邊知道，只要自己哮喘病發作，就唔會俾人鬧，又或者更加會有其他嘅獲益，例如話會有額外嘅氹返佢嘅行為啦，有一啲佢想要嘅物品啊，佢想要嘅一啲食物啊之類咁嘅情況，所以呢個就會變咗做一個恆常狀態。佢就每一次被罵嘅時候咧，佢都會自己創造出呢個哮喘呢個狀態出嚟。你話佢係唔係扮嘅咧？又唔係喎，佢又真係真哮喘嘅喎。但係咧，其實呢件事係成件事都係佢自己創造出嚟嘅，因為佢嗰個時候需要哮喘呢件事嚟逃避責罵啊嘛。其實大家嘅病咧都係一樣嘅，有時候嘅一啲疾病就係為咗令到你得到一啲你以為覺得病咗就可以有嘅效果，又或者係你真係病咗就有嘅效果。例如話好多人會知嘅，我哋病咗嘅時候可能就會得到更加多嘅關心啦，更加多嘅愛護啦，又或者係更加多嘅休息時間啦，呢個都算係好正常嘅一件事。另外就係身體真係承受唔到，所以你嘅信念俾咗一個 signal， 你嘅身體就係話我真係需要休息啦，我唔休息唔得啦，所以佢就會病啦。呢一個係你身體自己去 call 翻嚟嘅，你個身體咧就希望你可以快啲病，從而去有更加多嘅休息時間。所以就話其實病對於我哋嚟講咧並唔係一件壞事嚟嘅，反而我哋係要去深入思考一下呢個疾病令到我哋得到咗啲咩呢？因為佢係屬於一個比較靈性嘅一種嘅獲益，所以有啲人可能係唔會了解呢樣嘢嘅。即係例如話有啲人佢哋癱咗，咁癱咗呢樣嘢，雖則話係都係佢創造出嚟㗎啦，但係好多人都會對於呢件事係非常之悲哀嘅。但係原來喺靈性嘅角度出發咧，佢呢一個冇得喐，淨係可以攤喺張床嗰度嘅呢一個狀態咧，其實係令到佢有更加多嘅空間同埋時間去思考人生嘅道理，甚至乎係一啲靈性嘅道理，例如話佢嘅存在價值，佢之前嘅嗰大半世人生入邊嘅某一啲嘅問題棘住咗喺度。如果係平時嘅話，佢就真係冇嗰個機會同埋時間去進行思考。但係有一日佢癱咗，佢逼住自己，強迫自己必須要留住喺張床度嘅時候，佢點樣無論如何都只能夠將自己嘅心思空餘落嚟去做呢一啲嘅事。呢啲都係佢靈魂所做出嚟嘅選擇。某程度上嚟講，縱使我哋喺外在嘅狀態覺得呢件事係可憐都好啦，但係原來佢個靈魂係有咁嘅選擇嘅。咁所以咧，就希望大家可以多啲去關照翻自己嘅身體啦，亦都唔好太過排斥生病呢一件事啦，因為佢嘅存在有佢嘅價值喺入邊嘅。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收聽。咁如果大家對靈性係有興趣嘅話，又或者更加想知道多一啲關於身心靈健康嘅知識咧，就可以訂閱我呢一個頻道。
咁遲啲就會同大家講多啲關於呢一方面嘅資料。拜拜。